如果香港生活壓力大，想揾一個退休養老度假嘅屋苑，呢個屋苑你一定要嚟睇睇，因為佢有一個得天獨厚嘅天然環境，仲有一個成個中山市唯一嘅高爾夫球徑，相信呢個係好難得嘅景觀。我哋唔單止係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徑、山景、湖景，而且配套都係非常之唔錯。我先睇翻呢個屋苑，觀嶺位於中山嘅火炬區同東區咧都係交界處，所以我哋係享受咗兩區嘅一個配套啦。嗱，睇翻呢個屋苑嘅話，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5分鐘可以上高速口嘅，半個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啦，1小時就可以翻香港，所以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而且都好多香港朋友買咗呢度，就係中意佢呢個幽靜嘅環境同埋呢個天然環境喺呢度㗎，而且呢個屋苑嘅密度係非常之低啦，唔會望樓啦，望出嚟嘅都係一片好開揚嘅視野，呢個都係佢嘅一個優點。配套咧都係唔錯喎，我哋同海欣咧富人區一路之隔，可以係講一個鄰居嚟㗎。咁我哋享受嘅配套係可以步行可以到淘金街，享受淘金街一個成熟嘅配套啦。衣食住行應有盡有，譬如我哋飲下下午茶啊、食下飯啊、行下街啊、買生果買菜都方便嘅。如果去翻菜市場嘅話，隔離就有一個長江菜市場，買餸都係好方便。而且我哋喺呢度嘅話，飲個水嘅話都係長江水。都係水質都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周邊都好多飲食啦、農莊啦、餐廳啦，都係非常之美味嘅。點解呢幾年咧係多咗好多香港朋友翻嚟大灣區買樓？就係因為中山嘅幸福指數太高，生活節奏慢啦，消費低啦，樓價低啦，個個都想翻嚟退休養老度假嘅。咁今日呢個屋苑觀嶺咧，佢都有搞緊活動喺度喎，佢買緊嘅面積咧有89方啦、98方同埋120方，同埋108方嘅3房到4房嘅單位。咁我哋講翻個配套先，最重點嘅配套我差啲漏咗。屋苑自身嘅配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就有身後嘅一個泳池啦，我哋平時嚟流下水咧都係 OK 嘅，仲有籃球場啦、網球場啦，中意打網球嘅朋友，自己屋企就有網球場啦，唔使出街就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。1樓嘅飯會所啦、健身房啦、4點半學堂啦，呢啲都係有可以俾我哋嘅業主去享用嘅。咁我哋去參觀下佢呢個花園同埋佢嘅示範單位。Go。係啦，除咗頭先講到啲配套咧，樓下咧仲有直通巴可以翻香港嘅，咁仲有巴士可以接送翻我哋，即係接駁我哋去翻周邊嘅幾大商圈。頭先講到隔離咧就係淘金街，如果我哋覺得都係唔夠嘅，周邊有幾大商圈環繞啦，5分鐘可以到達富日城 Coco City、博覽中心、大信新都會嘅嚇，都係有車接送我哋嘅，所以出行咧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嘅單位咧，89、98、120方咧嚇，細面積咧係有一個租金補貼啦，同埋月租補貼喺呢度，家電補貼喺度嘅啊。咁我哋到時可以做到細面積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嚇，即係有晒送埋我哋全屋家私電器，我哋係做到拎包入住嘅，仲有家電嘅3件套喺呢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上去示範單位睇一睇。嗱，依家上到單位咧，2梯4戶，108、120方，呢兩個咧細單位89同埋98。咁帶大家睇呢個咧都係交標，都係送全屋家私電器嘅。我哋眼見嘅都係所有，哇！一入到嚟，洗衣機送，鞋櫃送。嗱，呢個空間咧就係望翻南向嘅嚇。同樣個景觀都係好靚嘅，我哋由呢個景觀開始睇，因為我哋用嘅全部都係 YK 雙層中空玻璃，所以隔音係非常之好嘅嚇。呢度咧，你可以睇翻呢個視野，呢個超級無敵嘅視野，呢個就係頭先講到嘅海欣片區嘅淘金街隔離就係1+1超市，到時喺嗰度行過去有個天橋行過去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入翻嚟睇翻我哋室內嘅一個空間先。哇！你睇送嗱3米半嘅一個空間喺度，連窗簾都送埋啊！窗簾都唔使裝啊，真係好啊！咁呢個客廳、餐廳
呢啲都送埋，餐台都送埋俾我哋。廚房 L 型嘅廚房完全足夠闊，哇！呢邊有呢邊嘅景，呢邊嘅景都好開揚啊！你睇真係幾分鐘上高速，30分鐘去到深圳前海，1小時翻香港啊，非常之方便。上漢門嘅大雪櫃啊，呢個開發商真係好抌本啊！平時見佢送嗰啲咧都係單開門嘅，不成。嗱，我哋睇翻個靜區先，洗手間所見嘅都係膠標，浴室、坐廁、洗手台嚇，呢啲全部都係膠標。哇！真係真真正正做到拎包入住啊！不過咧就呢個床就冇㗎嚇，剩2間房嘅床，呢個冇。呢個視野同埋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靚。呢邊嘅話送埋床。呢個係米2嘅床，稍微會細，咁咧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空間啦，仲送埋衣櫃。OK， 睇翻主人套房，呢度入嚟嘅話，套間、浴室、坐廁、洗手台都係3段空間啦嚇。主人房衣櫃送埋，床送埋俾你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好奢侈啊！而且採光啊都係非常之唔錯，冷氣全部都有晒㗎啦。嗱，我哋再睇個大少少嘅單位，望翻高爾夫球嘅單位，108方嘅同埋120方嘅景觀係點樣嘅？有冇一種大地喺你腳下嘅感覺？呢個景，高爾夫球景嚇，果嶺景、湖景、別墅景，真係獨一無二嘅景觀。我哋依家睇緊呢個咧係120方嘅大單位，可以講係南北對流。你睇翻呢度有個露台咧，呢度係封咗露台嘅嚇。咁廚房嘅位置對出仲有一個露台，佢係開咗窗嘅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。一個 L 型嘅大廚房啊！所以點解佢82方賣得咁快咧？因為佢嘅景靚啦，空間好用啦。你睇呢個廚房。甚至有啲4代嘅廚房都做唔到咁大。餐廳位、餐廳圓台或者西式長台完全係足夠。咁我哋睇翻靜區，佢係4個房嘅設計，入到嚟3分段嘅洗手間、浴室、坐廁、洗手台。你睇，我覺得呢個空間都好好用，好似咁樣設計啦，做翻一個櫃喺呢度。再睇翻呢一個日式設計嘅房間。其實佢可以咁樣設計，我哋都可以做翻個廚房嘅。睇翻個人中意，哇！真係好正啊！佢每個景觀都係望高爾夫球景啊！呢個房哇，3邊落床，唔單單可以形容啊！佢咁大個空間做埋衣櫃，仲有咁闊嘅房間位，哇！真係呢個景買到呢度嘅話，真係舒服。咁我哋先睇翻呢一個。呢度有個會細啲嘅一個戶型啦，咁呢邊望翻嘅話，其實都係一個城市景，都係好靚嘅一個景。關翻窗咧，我哋係感覺唔到嘈嘅。仲有呢度主人套間洗手間位啦、浴室啦，跟住洗手台咧就整咗喺呢個位置嘅。哇！呢個套間我都好中意啊！呢個景，呢個 feel。你哋中唔中意啊？停先，可以收尾啦。哇！呢個景絕對你過嚟現場睇仲震撼嘅，喺視頻上邊睇下。其實現場睇嘅感覺完全唔同嘅，因為我哋拍攝出嚟嘅視覺咧有好多嘢係拍唔出嚟嘅，所以有興趣一定要現場過嚟睇下。咁依家細面積嘅話，89方嘅話，總價係100萬以內就可以買到高爾夫球景嘅屋苑喎，而且仲可以做低首期啊！細面積嘅單位做低首期，65,000蚊就可以上車啦。剩低嘅月供嘅話，大概都係3-4千蚊啫，所以輕輕鬆鬆就可以上車，就可以買到高爾夫球嘅。如果你想買大面積嘅話，120方咧，總價都係170萬以內就可以買到啦，係咪非常之唔錯咧？嗱，有興趣聯繫 Jenny 實地睇樓，如果需要更詳細嘅資料，留言俾 Jenny。